親愛嘅主，我哋每一次要打開你嘅說話嚟到研讀嘅時候，我哋都存一個謹慎戰兢嘅心，因為知道你嘅話係我哋生命嘅糧食，你用你嘅說話、你嘅真道嚟到餵養我哋。但我哋真係好需要喺你嘅面前，亦都存一個謙卑等候嘅靈，讓我哋聽得見你所講嘅，讓我哋能夠明白，更加幫助我哋能夠去遵行。如果我哋單單只係討論有一啲嘅知識，就算係聖經裏邊嘅說話，都對我哋益處不大。所以我哋求主，你唔單止幫助我哋喺呢段時間，我哋可以彼此嘅勉勵。主啊，更加重要嘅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點樣可以去實踐你嘅教導？我哋係存咗一個咁樣嘅心嚟到你嘅面前，我哋求聖靈，你與我哋同在，幫助我哋，你做我哋真理嘅導師，你親自嘅指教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上一堂我哋已經開始睇咗十誡開頭嘅兩段，個關鍵呢，我哋講過就係第一，十誡嘅開始唔係不可，而係我是。第一誡，如果我哋仲喜歡習慣用慣咗個誡字就第一誡唔係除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第一誡上帝一開始講嘅係話，我係耶和華你嘅神。你已經認識咗耶和華呢一位從埃及為奴之地釋放我哋嘅神，係因為你認識咗佢，所以唔係唔可以有其他嘅神，係唔需要。對你嚟到講，唔係你做決定嘅，唔係你而家去選擇嘅，而係對你嚟到講，你係被動嘅，你係接受咗耶和華上帝嘅拯救同恩典。對你嚟到講，再冇其他嘅神喺我嘅面前，我開頭，我結束。呢個係第一句。第二句呢，我哋亦都嘗試討論過。嗰個關鍵係在於呢啲像究竟係耶和華以外嘅偶像呢，抑或係指敬拜耶和華，以像以神像嚟到敬拜耶和華。我估如果我哋將第二句嘅說話按馬丁路德同羅馬天主教會嘅傳統，仍然歸入去第一誡，即係話不可有別的神，就等於不可雕刻偶像咁。呢個好明顯係講緊其他嘅神，其他嘅假神。我哋之所以唔贊成咁樣嘅解釋呢，有幾個原因。我哋嘗試去睇出埃及記同一章20章嘅下文第22節開始，上帝喺嗰處禁止以色列人唔好做神像，係直接好清楚指出嗰個神像係代表耶和華。申命記提到佢哋見唔到喺西乃喺何烈向佢哋說話嘅耶和華有任何嘅形象。所以呢度所講緊嘅，我哋話最基本嘅先係敬拜耶和華，唔需要用任何嘅像。咁當然連帶講落去，你拜其他嘅神已經唔啱，再用偶像去敬拜就更加錯上加錯。呢個唔需要討論嘅，我哋大家都明白嘅。喺今日呢一個嘅我哋已經
即係喺華人教會嘅嗰個歷史裏邊，拜偶像係大家都知道冇得妥協嘅事嚟噶。但係點解上帝要禁止敬拜佢嘅時候，真神啊，唔係敬拜假神，敬拜真神嘅時候唔可以用像呢？咁事實上祭壇，如果你讀出埃及記，你讀申命記，你發覺壇都係迦南嘅其他嘅宗教嘅風俗嚟噶。所以呢度個關鍵唔係話其他嘅宗教用呢種方法敬拜，我哋敬拜獨一嘅真神就一定係與別不同嘅。唔係，大家都喺個壇上邊獻祭，呢個係所有宗教都有嘅禮儀嚟嘅，特別在舊約嘅聖經背景裏邊。所以我哋再問多一個問題，喺出埃及記，喺上帝喺西乃山上邊除咗頒布十誡，仲教佢哋做會幕，而喺做會幕嘅經文中間，我哋讀到嘅係金牛犢嘅事件。金牛犢嘅事件又再一次話俾我哋聽，好清楚經文講呢個係帶領你哋出埃及嘅神。明天我哋向耶和華守節，對住金牛犢向耶和華守節，呢個唔係其他嘅神。金牛犢點解咁得罪上帝？我哋嘗試喺呢一個嘅角度嚟到去問嘅時候，我哋發覺宗教人嗰個宗教嘅本能，往往係好願意將最好嘅拎出嚟去敬拜上帝。宗教唔係邪教，宗教係人類文化一個極高嘅成就，無論在道德操守以至到精神修養方面。但係呢個亦都同時將上帝困咗喺我哋人為嘅能力範圍之內。我哋能夠做得到最好嘅就等於上帝啦，咁呢個咪就係金牛犢咯。喺曠野嘅地方能夠做出咁高科技嘅一個金屬製成品，毫不簡單。但係上帝，我哋跟住講落去，我哋話上帝係一個愛嘅上帝。上帝嘅愛唔係在於我哋能夠拎啲乜嘢出嚟同佢交換，上帝嘅愛就純粹係因為佢愛我哋，佢願意祝福，願意幫助，願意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改變我哋。唔係我哋能夠做啲乜嘢，係上帝喺我哋嘅生命當中能夠做啲乜嘢。邊一個做好緊要，好大分別。所以第二句嘅說話，我哋最後總結嘅時候，我哋仍然指出喺呢一處講緊嘅係我哋同耶和華上帝嘅關係。呢度唔係講緊同假神之間嘅關係。第一誡係講其他嘅神，第二誡係單單討論同獨一嘅真神嘅關係。今日呢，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到第三句，上帝喺西乃山上向佢嘅百姓所吩咐嘅說話。出埃及記第20章第7節，呢句說話呢，我哋大家都應該識背噶啦，好短嘅啫。雖然唔係最短，不過好清楚呢度講，不可妄稱耶和華你神的名，因為妄稱耶和華名的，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呢一句嘅說話呢，可能係舊約聖經十誡當中最難解釋嘅一句。個原因就係妄稱喺呢一句嘅誡命裏邊係最重要嘅。我哋話嗰個key word 啊嘛，嗰個最重要嘅字眼啊嘛。但偏偏呢個字眼呢，就喺其他嘅經文舊約聖經呢冇出現過嘅，只係喺呢度出現嘅啫。咁啊好麻煩嘅，即係佢究竟點解咧？咁你冇得參考其他如果同一個字出現咗有2次都好啦，有多一次俾我哋參考呢？一陣間我哋講到安息日嘅時候呢，我哋就會睇到咁樣嘅情況，有得參考，有得比對
有得對照，我哋就會能夠準確啲去掌握經文所指嘅。冇得參考，冇得對照，冇得比較，又加埋佢用得咁簡潔有力，但係就你識就識，唔識就唔識噶啦，唔知噶啦。咩叫不可妄稱耶和華你神嘅名啊？咁所以咧，猶太人佢哋好小心啊！呢啲係佢哋生死嘅誡命嚟噶嘛，所以佢哋到今日都仍然保留呢一個喺我哋中國人傳統裏邊都有嘅，我哋避諱啊嘛，啲皇帝個名裏邊有呢個字嘅，你千祈就唔好改你嘅仔、你嘅女同一個名裏邊有同一個字。避諱係猶太人到今日都有嘅傳統，所以譬如今日你去到美國喺北美洲嗰啲好虔誠嘅猶太教嘅佢哋嘅信徒，佢哋就算寫英文嗰個上帝嗰個字God 啦，咁God 啦，咁佢都唔寫晒噶噃，佢係中間留空咗個 vowel 個 O 字佢唔寫嘅，就用一個 hyphen 用一劃 G-D 咁即係話咧，佢唔讀出聲嘅，讀到呢個字嘅時候因為冇咗個響音，讀唔出聲噶啦，係嘛？係我哋中文先咁叻姓吳嗰啲人NG 咁都讀得出聲噶嘛，係嘛？外國人唔得噶，佢要加個 E 字喺前面先拼得到 ing 咁出嚟。避諱，因為唔好隨便妄稱耶和華嘅名。喺佢哋今日會堂裏邊讀聖經，讀到耶和華呢個名嘅時候，佢哋唔讀噶。今日嘅猶太教佢仍然都係用另一個字去代替咗上帝嘅名，個字希伯來文叫 Hashem， 翻譯出嚟就那名字。避諱，所以亦都解釋咗點解西方嘅基督教翻譯聖經嘅人譯呢個名音譯耶和華呢，係一個好大嘅烏龍啊！因為佢哋唔明白猶太人有咁樣嘅避諱嘅傳統。當佢哋希伯來文嚟到上帝嘅名嘅時候，嗰個我哋知道英文都係咁拼出嚟㗎啦，有 consonants 有 vowels，猶太人好聰明，佢哋就喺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咁樣嘅分法上邊咧，佢能夠同時寫咗兩個字喺度。嗰啲 consonants 咧就係上帝嘅名 YHWH， 當然希伯來文係 Yod He Vav He 咁。佢個母音個響音咧，佢哋係擺咗上主 The Lord。如果你睇 RSV 呢一啲嘅英文嘅聖經譯本咧，你發覺一去到用大街串出嚟嗰個 Lord 嗰個字咧，就係上帝嘅名嚟嘅。呢個係跟住猶太人古老嘅傳統讀聖經，讀到上帝嘅名，佢讀另一個字，嗰個字就 Adonai。西方教會同猶太人冇來往，喺歐洲竟然唔知道呢個傳統，所以照拼即係將兩個字分別嗰個 consonants 同個 vowels 拼埋一齊讀出嚟咧，就係結果就係耶和華啦，耶和華。中文嘅譯音咧近過英文，因為英文咧係有少少即係轉咗嗰個 pronunciation Jehovah。所以呢一啲嘅傳統背後都俾我哋見到猶太人咁多千年嚟，佢哋對上帝嘅名係好小心噶，佢哋唔輕易提，佢哋唔輕易讀出聲，甚至連神呢個字佢哋都避諱咁即係加零一嘅小心謹慎啦。咁拉比對於呢一句說話一般嘅解釋呢，就根據利未記第19章呢，就同十誡好有關係嘅。其中同呢一節有關嘅呢，佢哋就指出就係第11、第12節，利未記第19章第11、第12節。呢度呢19章其實就係一大堆不同嘅誡命，就譬如你由第3節開始睇，一開始利未記19章一提第一句吩咐，你們各人都當孝敬父母，也要守我的安息日。
第4節講唔好偏向虛無嘅神，唔好為自己鑄造神。咁嗱，呢啲好明顯係同十誡嘅字眼係呼應嘅，好清楚嘅。嗱，我哋睇第11節、12節，你們不可偷盜，不可欺騙，不可彼此說謊，不可指着我的名起假誓，褻瀆你神的名。我是耶和華。11節講不可偷盜，跟住講不可欺騙，不可說謊，跟住講不可發假誓，褻瀆神嘅名。咁啊，拉比就認為呢度所講嘅指着神嘅名發假誓，褻瀆神嘅名，就等於出埃及記、申命記十誡裏邊所講嘅妄稱耶和華嘅名啦。所以呢度唔係講唔准起誓嗰個係新約，到登山寶訓先至講啦。你唔需要起誓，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舊約係吩咐你要發誓嘅，先知行出嚟，我指着永生耶和華起誓如果我唔祈禱就唔落雨。咁以利亞出嚟係咁講嘢嘅，可以起誓，但係你發咗誓就要係真嘅，唔好發假誓。因為發誓嘅時候，你係指着神嘅名嚟發誓，當你發假誓，你就係褻瀆神嘅名。咁兩段經文彼此參考，神嘅名似乎係個共通，於是乎發假誓就等於妄稱。不過咁樣嘅解釋呢，就始終都係可能係，可能唔係。因為冇經文直接，我哋話妄稱呢個字係出現咗一次啫嘛，係嘛？所以冇聖經嘅經文去肯定咁樣講發假誓就是妄稱了。不過拉比咁樣去理解十誡呢，就俾咗我哋一個方法。所以嚟到第3段十誡嘅經文呢，我哋又再進一步試下。用第3個方法嚟到去理解佢啦。你要留心到拉比係比較兩節嘅經文，而當中係有共通之處，嚟到去理解呢個妄稱神嘅名係乜嘢意思。如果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嘅話呢，我就想同你睇一睇耶穌一句好出名嘅教導。大概你都會熟嘅，剛才我哋啱啱有提過登山寶訓裏邊主耶穌嘅一句教導，喺馬太福音第7章21節。馬太福音第7章21節，揾到呢？我哋一齊讀，或者你可以背添噶啦，金句嚟噶，你應該都好熟悉噶啦。請讀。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去。呢度嗰個共通點呢，好多噶，同第3條十誡裏邊嘅第3句說話不可妄稱耶和華你神嘅名。因為妄稱耶和華嘅名嘅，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呢度有3點呢係共通嘅。第一，稱呼。呢度耶穌嘅教訓話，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稱呼同妄稱起碼比起發假誓同稱呼嗰個距離應該近啲添啦。大家都係講叫一個名。我哋唔係咁熟悉嘅呢，係第2個嘅共通，就係呢度講主啊主啊呢個主字。我哋唔熟嘅原因呢，就因為我哋今日理解個主字呢，冇咪master 咯，boss 啦，生命嘅主宰啦，係嘛？上帝係我救主同埋生命嘅主啦，咁呢個係主嘅意思啦。咁呢個係我哋今日嘅理解，但係新約聖經呢個主字呢，
其實亦都係承接咗剛才我哋講猶太人嗰個避諱嘅傳統啊。我哋啱先講緊啫嘛，佢哋唔對上帝唔叫名，所以佢哋唔會讀出上帝嘅名。佢哋見到上帝嘅名嘅時候就講主啊，阿多奈呢個字。所以新約嘅時候，佢哋讀嘅希臘文舊約聖經70士譯本，每逢譯到耶和華呢個名嘅時候，佢哋就用主呢個字嚟到譯出嚟噶。70士希臘文嘅舊約聖經從來都冇耶和華呢個音噶，佢哋根本唔敢咁樣做。翻譯嘅人係好敬虔，喺亞歷山大嘅猶太人。佢哋一見到呢個名就按翻佢哋嘅傳統避諱嘅傳統，就譯個主字落去 Kyrios 呢個係希臘文嗰個字。所以當新約聖經用呢個主字嘅時候呢，係帶住好重70士嘅舊約翻譯嘅味道喺度噶。耶穌是主呢4個字呢，非同小可嘅。拿撒勒人木匠嘅兒子耶穌竟然就係耶和華，係呢4個字嘅意思。呢個係一個認信，喺猶太人當中就係褻瀆上帝啦。高高在上獨一嘅真神，點可以係呢個拿撒勒出嚟？有咩好嘢嘅？加利利人，我哋譯耶穌都突然間個感覺唔同咗，譯翻舊約嘅名咧，約書亞。你點可以話約書亞就係耶和華呢？咁係嘛？耶穌是主。今日我哋唔係咁讀啊！我哋耶穌是主，耶穌係我生命嘅主，耶穌係我救主。冇咗嗰個70士希臘文翻譯舊約嗰個主嗰個字嘅重要性。但係喺新約聖經，又點解我哋會睇見有時候中文聖經睇唔到啊？但係如果你讀英文聖經咧，有時候你會睇見新約引用舊約嘅經文同舊約有啲唔同嘅咧。咁呢個就翻譯嘅出入啦。因為新約嘅係引用70士嘅譯本，舊約聖經係翻譯希伯來文嘅，咁自然有出入嘅。一個到今日仍然喺中文聖經都會睇到嘅例子呢，就係你讀彼得前書2章第9節。唯有你們是被揀選嘅族類，是有君尊的祭司。呢幾句說話係引自出埃及記第19章開頭嗰幾句，喺嗰處係講祭司的國度，都係講緊祭司。君尊同國度同義詞嚟噶。點解有咁嘅出入呢？一個係希伯來文，一個係希臘文70士譯本。所以耶穌喺呢度講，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其實佢唔係淨係認耶穌係佢生命嘅主咁簡單。呢度喺新約嘅教會嘅背景裏邊，呢句說話嘅意思就係你承認耶穌就係神嘅兒子，我與父原為一。呢個就係耶穌是主嗰個嘅認信稱呼耶和華嘅名。仲有第三就係呢個不能進天國，一個好嚴厲嘅警告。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喺十誡裏邊係咁講，不能進天國。耶和華不以他為無罪。嗱，喺呢個咁樣嘅相同嘅比較之下呢，我哋就試下再問落去。馬太福音第7章耶穌嘅教訓，如果係反映出對第三誡嘅理解嘅話，咁呢個妄稱上帝嘅名又係乜嘢意思呢？咁啊，我哋冇最理想嘅比較啦，即係冇妄稱呢個字呢個動詞出現喺另外嘅經文啦。我哋比較舊約嘅聖經，用發假誓嚟到比較，又好似唔係咁理想。如果我哋假定耶穌係熟悉舊約聖經嘅，耶穌唔係去解第三誡，但係佢講呢句說話嘅時候，佢用咗3個都係第三誡裏邊重要嘅觀念。佢講緊乜嘢呢？仲有下邊嗰句，咁樣嘅人不能都進天國。但係第21節嘅下半句話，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嘅人才能進去。呢度就提供咗有第4個嘅焦點。原來妄稱呼佢為主啊主啊，
係咁講住耶和華啊，耶和華啊，唔得，唔夠。咁乜嘢先夠啊？個反面相反係乜嘢？相反就係遵行天父旨意。咁呢一點咧，就帶領我哋又再開一道門入去聖經裏邊，嚟到了解遵行天父旨意。遵行天父旨意呢，喺聖經裏邊最特別嘅例子呢，就唔係講基督徒遵行天父嘅旨意。最特別嘅例子係講呢個道成肉身嘅神嘅兒子，佢點樣遵行天父嘅旨意？喺邊度記載？希伯來書，請你打開希伯來書第5章。希伯來書第5章第7節、第8節，揾到呢，我哋又一齊讀啊！新約希伯來書第5章第7、第8節，請讀。基督在肉體的時候，既大聲哀哭，流淚禱告，懇求那能救他免死的主，就因他的虔誠蒙了應允。他雖然為兒子，還是因所受的苦難學了順從。第一，呢兩節嘅經文呢，我哋要好小心去讀，唔快得嘅。所以頭先一路呢，我都嘗試同你逐個字咁樣嚟到去斟酌呢兩節，尤其是我哋要好小心。呢度講緊嘅耶穌絕對係神嘅兒子。第8節，他雖然為兒子，呢個兒子係神嘅兒子嘅意思，唔係講瑪利亞嘅仔，唔係講約瑟嘅仔。佢雖然係神嘅兒子，但係第7節一開始嘅時候話，基督在肉體的時候，呢個就係講佢在世界上生活嘅日子。耶穌基督係聖子，毫無疑問。不過耶穌基督作為神嘅兒子呢，喺佢嘅歷史裏邊呢，係有兩個好唔同嘅情況。一個就係喺永恆裏邊，佢作為聖父、聖子、聖靈三位合一嘅上帝當中嘅第二位聖子，呢個好清楚，我哋大家都相信嘅。我哋讀使徒信經都係咁信嘅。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兒子。但跟住我哋講嘛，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下陰間。呢一段嘅歷史呢，就係基督在肉體的時候啦。所以呢度特別講緊嘅，佢係神嘅兒子，但係喺佢道成肉身嘅時候，有一件事喺度講，佢大聲哀哭，流淚禱告，懇求嗰一位能夠救佢免死嘅主。呢個講緊邊件事？大家好清楚噶啦。喺基督一生裏邊，只有一次係咁樣嘅啫。絕對冇第二次嘅。客西馬尼，唔使同你讀啦啩，係嘛？應該即刻記得諗到嗰幅畫，係嘛？喺嗰度汗珠好似血點咁樣滴落地上啦。唔係話耶穌流血啦，唔好搞錯啊！嗰個係汗好似血咁滴落嚟咋。耶穌喺嗰處大聲哀哭，流淚禱告，客西馬尼嘅祈禱。但係請你小心喎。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嘅祈禱祈乜嘢啊？我哋唔好搞錯。佢話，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呢個苦杯離開我。我哋大家都知道個苦杯係代表乜嘢嘅，因為有其他嘅經文耶穌都用過嘅。我所飲嘅杯，你哋能夠飲啊？呢個係講耶穌嘅死亡，好清楚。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呢個苦杯離開我，能夠救佢免死嘅上帝，好清楚啦。但係請你又好小心，耶穌係唔係為佢能夠免死而祈禱啊？聽清楚我個問題啊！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度為乜嘢事祈禱？
呢度冇話佢為求免死祈禱噃，唔好搞錯噃。希伯來書呢度講懇求嗰一位能夠救佢免死嘅主啫喎。呢度唔係講佢求主救佢免死喎，唔好調轉頭嚟讀喎。點解我話呢度唔係講佢求免死？因為下邊嗰句如果佢求免死呢，希伯來書嘅作者就講錯嘢啦。第7節最後尾嗰句呢度話，因為基督嘅虔誠，請你讀下邊嗰4個字，蒙了應允。基督有冇死到啊？有啊。如果佢為免死而祈禱，請問佢嘅禱告有冇蒙應允啊？冇啊。希伯來書嘅作者大概冇蠢得咁交關啩，就係同一句說話自己打自己嘴巴，所以冇理由噶。嗱，你讀聖經你唔好當佢係即係嗰啲作者係亂講嘢噏得出就咁，唔係噶，係我哋有時搞錯嘢咋。係我哋囫圇吞棗咁求其咁啊，見到救他免死咁，又話基督喺嗰度求神救佢免死啦。希伯來書冇咁講，希伯來書講得好清楚，話佢嘅禱告係蒙應允嘅禱告嚟噶。上帝係應承允咗佢嘅祈禱，所以好明顯佢唔係求免死。福音書都唔係咁記載啫。頭先我哋講咗一半啫嘛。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呢個苦杯離開我，請你背落去。然而不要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呢個係咪基督嘅祈禱啊？好明顯係啊。不過你同我怕死啊嘛，所以我哋中意上面嗰句啊嘛。一有病嘅時候 ，cancer， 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呢個苦杯離開我吧。你同我怕死，所以就求上帝免死。請問基督怕唔怕死？你讀福音書你知道噶，喺船上邊暴風當中，呢班打魚出身嘅門徒都驚到話：我哋喪命啦！你竟然唔理我哋啊！呢班有經驗嘅打魚嘅門徒都驚死，真係好嚴重。請問耶穌當時做緊乜嘢事？瞓覺。一個驚死嘅人可以瞓得着咩？你話佢好攰啊，你以為啦？你越攰就越眼光光，所以精神就崩潰咯，係咪？精神病就係咁嚟嘅啫嘛。係嘛？如果你攰到日日點樣驚都瞓得着嘅，咁啊唔使冇精神病噶啦，就係你瞓唔到啊嘛。耶穌瞓得着噶，耶穌自己講嘅說話，冇人能夠將我嘅命奪去噶，係我甘心放低我嘅性命。耶穌從來都冇驚過死嘅。你舉一個例俾我睇下，喺福音書裏邊證明耶穌驚死，你舉唔到嘅。除咗你誤會佢喺客西馬尼園嘅祈禱之外，所以而家同你澄清，耶穌客西馬尼園裏邊嘅祈禱唔係你同我嘅祈禱，你同我驚死，所以嚟到呢個危險嘅關頭嘅時候，我哋嘅祈禱就上半句嘅：主啊，主啊，倘若可行，叫呢個苦杯離開我。耶穌嘅祈禱仲有下文嘅，然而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呢個都係佢嘅祈禱嚟嘅。呢個祈禱有冇蒙應允啊？當然有啦。呢個祈禱因為佢嘅虔誠就蒙咗應允啦。所以希伯來書嘅作者冇講錯㗎。所以喺呢件事上邊咧，希伯來書嘅作者就做一個總結啦。佢話佢雖然係神嘅兒子，還是因所受嘅苦難學了順從啊。嗱，我哋就可以再明白多一層啦。如果神嘅兒子永遠在天上嘅，佢使唔使學習順服天父嘅旨意呢？唔使噶，係嘛？三一上帝冇順唔順服呢回事嘅。但係現在佢道成肉身，佢在肉體嘅時候，佢遇到有患難、有痛苦、有死亡。喺呢一個嘅經歷當中，聖經話俾我哋聽，聖子神嘅兒子耶穌基督學會咗順服。
我哋唔好搞錯，耶穌唔單止唔怕死啊！耶穌面對呢一個嘅危險嘅關頭，佢嘅反應大概同你同我都好唔同嘅。我哋就慌張 panic， 耶穌大概唔會啩？佢嘅 IQ 高過我哋啊，佢嘅 EQ 好過我哋啊，佢嘅 SQ、AQ， 你仲有咩 Q 啊？而家興邊樣啊？嘅冚唪唥都比我哋好噶。佢係神嘅兒子。嗱，你同埋我咁怕死嘅人，咁唔掂嘅人，咁慌張嘅人，遇到有類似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大概你同埋我都一定不停咁樣諗，有好多辦法去解決，去回應，有啲乜嘢可能性，好自然噶，係咪？人人都係咁噶，冇人會眯埋眼等死噶。咁得唔得呢？咁得唔得呢？咁得唔得呢？咁又如何呢？調轉佢諗下又點呢？越讀 engineering 嘅人越識諗呢啲嘢 ，problem solving， 一定有 contingency plans， 應變計劃 A、B、C、D、E， 上策、中策、下策啊！睇你係中文人定英文人啦，咁吓，一定嘅，呢個係好自然人嘅反應嚟噶。耶穌基督道成肉身，佢係一個人。佢面對呢一個要上十字架嘅危機，一個 crisis， 佢一定有呢啲反應嘅。而且再加多一樣，就係剛才我哋所講嘅，基督嘅反應唔係貪生怕死嘅反應，基督嘅反應一定唔係犯罪軟弱嘅反應，基督嘅反應每一個計劃上中下策都一定係聖潔嘅，一定係好嘅，一定係精彩嘅，一定係啲真正嘅其他嘅可能性，一啲 real alternatives 嚟嘅。而且我哋中國歷史講打仗嘅古仔都一定講過啦嘛，大將軍喺外邊，皇帝嘅命令都可以唔跟噶，將在外，軍令有所不受。而家基督道成肉身，天父坐喺天上嘅寶座上邊，天父冇道成肉身嗱，你領詩又好，帶敬拜又好，做主席又好，千祈唔好亂講嘢。而家係基督道成肉身，聖子道成肉身，神嘅兒子嚟到，好似個將軍遠征去邊疆，佢大條道理可以同上帝講，即係我係 IC，我 in charge 噶喎，呢度我多過你，我係一個人，你唔係，係嘛？所以由我去決定好唔好啊，上帝。嗱，你開始越嚟越明白，基督喺客西馬尼嘅禱告嘅下半句比上半句緊要得多。基督所提出嚟嘅嗰啲 alternatives 啊，天父如果同佢傾偈，好啊，我嘅愛子，如果我叫呢個苦杯離開你，有啲乜嘢其他嘅辦法去拯救世人呢？我諗耶穌即刻拎個notebook computer 出嚟，上帝呢度有5個、10個不同嘅計劃，請你過目，而且都係好嘅計劃嚟，一定比你同我諗到嘅好。但係基督喺呢一件事上邊，希伯來書話俾我哋聽，佢學會咗乜嘢叫做遵行天父嘅旨意，俾我哋見到一個事實啊！原來信服神唔係淨係講我哋犯唔犯罪，我哋跌唔跌倒，我哋軟唔軟弱嗰啲嘅選擇噶。喺聖經裏邊呢個最精彩嘅關於信服嘅經文嘅記載嘅，基督喺嗰處唔係選擇信服神，抑或去犯罪。基督喺呢度係將一連串諗得好清楚，自佢喺曠野受試探已經諗噶咯。
你讀福音書，你有冇睇到佢一出嚟傳道，魔鬼就已經咁樣問佢噶啦噃？你要聽邊個？你知道你條路唔容易行噶，聽我跳落嚟啦，拜我啦，即刻榮華富貴俾你啦。你要1億人跟你都得吓，係唔能去晒嗰度示威都可以噶。基督由一開始就諗噶啦，佢諗出嚟嘅應該唔係就咁噏求其嘅，唔係好清楚、好一流、上乘嘅計劃。但係喺嗰一刻，希伯來書話佢作為神嘅兒子，道成肉身，佢要學順服天父嘅旨意。呢個係喺一個更加難嘅處境裏邊學順服。犯罪抑或順服神，呢個應該大家都明嘅。不過唔知點解我哋硬係咁衰嘅啫，明知都要掠落去，明知係自焚，明知係引狼入室，明知道係冇好結果嘅。箴言講得好清楚，要通向陰間嘅道路，我哋行落去。咁呢個其實唔難選擇噶噃。呢啲唔係困難嘅選擇。哎呀，我都唔知點樣好啦。你完全知，不過你唔想啫嘛。耶穌而家所俾我哋見到嘅嗰個典範啊，喺佢學順服上邊咧，原來唔係講犯唔犯罪，原來唔係講緊係善定係惡嘅選擇。就算基督所有嘅計劃係最好嘅，佢仍然要嚟到父神嘅面前，從心底裏邊講，然而唔好照我，你而家明嗰個意思，應該解釋為唔好照我呢個最好嘅計劃，係照你嗰個計劃。呢度講個順服，擺翻落去馬太福音第7章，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唯獨遵行我父旨意的才能進去。係乜嘢意思？呢度講緊嘅就係一個稱呼上帝為上帝嘅人，一個承認你係上帝，我唔係上帝，我不過係一個人啫。我稱呼你為主，我稱呼你為上帝嘅時候，咁你應該點做？聽佢，唔係聽我咯。唔在乎個內容噶噃，唔在乎你諗到嘅嘢有幾好噶噃，係在乎個身份啫嘛。你稱呼佢為主我哋最中意噶啦嘛，祈禱嘅時候，主啊，咁跟住就拱我哋嘅盈富基金出嚟噶啦嘛。我有個 plan 喺度啊嘛，呢個係我投資嘅計劃啊嘛，我度好晒噶啦，我嗰啲 consultant 全部都係愛主嘅基督徒嚟噶，弟兄嚟噶，最好噶啦，主啊，唔該你 rubber stamp 咗佢啦，主啊，你稱呼佢為主噃，但係你拱出嚟嘅係你嘅計劃嚟噶，你為你嘅兒女祈禱，主啊，咁我想佢入到呢間學校啊，我都有呢啲掙扎噶，主啊，呢頭講完，呢頭就拱我自己嘅 plan 出嚟噶啦噃。我啲 plan 唔係唔好嘅，我唔講你嗰啲啊，我唔知啊，我講我嗰啲，我啲好好嘅，真係諗到係最聖潔係嘛，最好嘅最敬虔嘅計劃嚟嘅。主啊，咁邊個係主啊？邊個係上帝咧？仍然係我。不過佢咧，佢係阿拉丁神燈，佢係幫我完成我嘅計劃嗰個人。主啊！你話幾諷刺啊？第3條嘅誡命都係釋放嚟嘅，釋放我哋唔使假扮上帝。香港人呢個遊戲玩得好純熟，因為我哋都係好繁俗化嘅社會成長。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我哋係自己嘅主宰。唔單止我哋係我屋企嘅主宰，唔單止我哋係我下一代嘅主宰，唔單止我係我公司嘅主宰，係我事業嘅主宰，甚至係我教會嘅主宰。嗱，我唔係話你
做啲壞事喎。你一定係咩，我都背唔到朱總理嗰幾句咩地雷陣啊咩你一定係即係竭盡所能噶，將最好嘅擺上，甚至你義務為教會諗嘅計劃，你一定都係好多晚瞓唔着覺拎出嚟做最好噶。我做過教會傳道人，我知道我嘅一個長輩話俾我聽，我哋應該聽傳道人嘅說話啦。佢24小時都諗住噶。我岌頭我真係噶。我第二個我唔知我自己我知我真係好搏命噶，為教會唔瞓得着覺，都係諗最好嘅計劃出嚟噶。主啊，你成就我嘅計劃。呢個就係第3屆要釋放我哋嘅。呢個計劃成唔成功啊？哇！我個膊頭重啦。呢個計劃推出嚟之後，弟兄姊妹嘅反應點樣啊？係我嘅成敗嚟噶。咁我就要問咯，我知唔知道聽日天氣如何啊？我 plan 咗聽日要去旅行咁我唔係上帝，我唔知噶。我知唔知道請呢個人翻嚟係好定係壞啊？我唔知噶。我好多嘢唔知，我唔係上帝嚟噶嘛。唔好講教會啦，好敏感啊。講翻我個女啦，咁送佢去咩學校讀書好咧？咁我真係唔知噶。我做一個最盡責嘅父親，我做晒 research， 我連嗰本咩100間名校嗰本手冊都買埋翻嚟，咪完啦。訪問完啲校長啦，又訪問埋啲家長過來人，全部做晒分析之後，我仲有好多嘢唔知㗎。女大18變，一句我已經呆咗喺度啦。我唔係上帝，但係我就不停喺嗰處參與緊呢一個扮上帝嘅遊戲，而且越扮越純熟啊！樣樣決定，我越老成，我越有經驗，我越有人生閱歷，越有智慧，我就越中意玩呢個遊戲。我 in control， 我定咗計劃。主啊，我祈禱噶，我祈禱噶。可能你唔信啊，我祈禱噶，你都祈禱噶嘛。但係你拎出嚟嘅時候，個計劃已經 form 好晒啦。所以我俾自己一個挑戰。我喺教會裏邊，我定咗最好嘅計劃之後，喺我拎出嚟嘅時候，我同上帝講：我話主啊，呢個係我嘅計劃。我知道我想咁樣。唔好講以前教會，而家神學院都係啦。我做教務長，我定好多計劃。主啊，呢個係我嘅計劃。但係我要學基督嘅禱告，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我話俾你聽，咁樣祈禱嘅時候係好輕省嘅，係好輕省嘅。突然間，明年招生有幾多個新生嚟到報考，唔關我事噶啦。你明我意思嗎？突然之間，我有冇幾大年紀睇到我個女長大成人、結婚嫁人生兒育女搬嚟又一村住，唔關我事噶啦。突然間唔關我事噶啦，我知道有一位主喺天上。如果對個女嚟講，我知道佢作為天上嘅父親，比我呢個地上嘅父親好得多。主啊，當你稱呼上帝為上帝嘅時候，你就可以放低自己做上帝嘅重擔。無論喺你嘅生命，喺你嘅家庭，喺你嘅事業，甚至喺你嘅侍奉，唔係代表你一鑊泡咁撇晒咁係嘛？主啊，你同我搞掂佢啦，廚房好多碗未洗啊咁。唔係，你唔係咁嘅基督徒，我唔係咁嘅基督徒，我哋唔使講啲咁嘅嘢。我哋都係好認真嘅人，我哋都係好認真嘅專業人士，我哋都為我哋嘅家庭擺上最好嘅，為我哋嘅事業擺上最好嘅，我哋都為我哋嘅教會擺上最好嘅。我唔係話我哋唔應該拎最好嘅，不過我哋唔好將上帝框喺佢最好上邊。第二，我哋唔好將個最好變成咗自己就係上帝。你拎最好嘅計劃出嚟，你能唔能夠喺你開聲祈禱嘅第一句，主啊，你即刻自己醒水啊，停落嚟啦。我既然稱呼你
為主，我就遵行你嘅旨意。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嘅人能夠進去。妄稱上帝嘅名，嗱，我冇絕對100% 肯定嘅解釋，呢個係一個困難嚟嘅。第三誡呢一個最重要嘅妄稱呢個字，成本聖經都冇重複過。不過如果我哋參考猶太人嘅解釋，比較經文，佢哋淨係睇舊約，我哋感謝神有埋新約，而且仲有基督自己嘅教訓，而且唔係佢嘅教導咁簡單，係佢自己嘅生命留低俾我哋去思想、去學習嘅經歷。客西馬尼園喺呢一個嘅經歷上邊，或者我哋能夠明白，妄稱上帝嘅名唔係避諱。其實睇翻舊約聖經詩篇對上帝嘅稱呼呢，好親切嘅。詩篇對上帝嘅稱呼呢，係用一個小名嘅講法，即係好似我個英文名叫 Steven， 咁有啲朋友中意叫我 Steve， 我好憎嘅，我唔應佢嘅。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親切嘅稱呼啫嘛，係嘛？如果唔識你嘅，唔敢咁叫你嘅。Steven short form Steve 咁，詩篇一樣有嘅。學者認為上帝個名失傳咗，冇人識讀啦。不過喺詩篇裏邊咧，有一啲嘅句子咧係稱呼上帝為呀，就係開頭嘅第一個音嚟嘅。佢唔叫晒成個名嘅，即係阿 Ben 咁，咁叫上帝都得嘅。喺新約裏邊，新約聖經同我哋講，我哋稱呼上帝為阿爸父，阿爸，呢個係一個 BB 仔牙學語嘅時候，對佢嘅父親嗰種咬唔正嘅音咁樣講出嚟嘅稱呼嚟嘅。上帝其實唔係嗰個嘟起條嘴係嘛，扁起條，定係乜嘢咁，即係蹲起個款咁你唔可以叫錯我噶嚟到我面前嘅時候小心啊，唔好亂講嘢。唔係，好似個父親咁你叫歪啲，叫親切啲，冇乜所謂今日好多人叫老豆咁我諗即係上一輩嘅唔習慣，咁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好親切嘅稱呼嚟嘅，好過唔睬你啊，好過唔叫你啊，咁係嘛？即係上帝同我哋嘅關係，個名係咪咁緊要？唔係。上帝唔係斤斤計較，其實佢喺呢度想提醒我哋，喂，你叫我係主啊嘛，你叫我係上帝啊嘛，你成日自己喺度做上帝做乜啫？你係咩？你做到咩？你能力範圍真係俾你知道晒所有嘅嘢咩？你而家決定嘅10年之後你知道一定係好嘅咩？你乜都唔知嘅，點解你唔學順服，而唔係學預言啊？今日我哋好多時候基督徒追求長進，就追求要知道將來。聖經唔係咁教我哋，聖經教你學順服。唔知道乜嘢嘅情況底下，翻到上帝嘅面前，你可以有計劃，基督都有計劃。客西馬尼呢個典範真係好啊！耶穌基督唔係空槍上陣嘅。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呢個苦杯離開我。佢有計劃嘅。然而我最好嘅計劃喺呢度，照你嘅。你真心懂得學會咁樣禱告，你就明白希伯來書講，基督雖然為兒子，佢學了順從係咩意思？你真係學會嘅時候，你發覺呢個係一個好深嘅釋放。唔係放屁，唔係放棄，係釋放。係你知道有愛你嘅天父喺你嘅身邊，佢負責，佢孭飛，佢知道，所以現在只要我唔行喺佢嘅旨意以外，我順服佢嘅旨意，我100%有把握，佢負責，掂啊！呢個就係順從
遵行神嘅旨意嗰個意思。好，我哋進入到去第四誡。第四誡就好長啦，20章出埃及記第8到第11節，我哋一齊讀啊，或者呢一段嘅經文我哋都好熟，不過讀一次呢，俾我哋嘅印象係更加清楚。出埃及記20章第8到第11節，請讀。當紀念安息日，守為聖日。6日要勞碌作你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向耶和華你神當守的安息日。這一日你和你的兒女、僕婢、牲畜，並你城裏寄居的客旅，無論何工都不可作，因為6日之內耶和華造天地海和其中的萬物，第7日便安息。所以耶和華賜福與安息日，定為聖日。我想你同時都掀去申命記，申命記第5章12節到15節。申命記第5章12到15節，揾到呢？我哋又一齊讀好嘛？申命記第5章12到15節，當照耶和華你上帝所吩咐的守安息日為聖日。6日要勞碌作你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向耶和華你神當守的安息日。這一日你和你的兒女、僕婢、牛驢、牲畜，並在你城裏寄居的客旅，無論何工都不可作，使你的僕婢可以和你一樣安息。你也要紀念你在埃及地作過奴僕，耶和華你神用大能的手和伸出來的膀臂，將你從那裏領出來。因此耶和華你的上帝吩咐你守安息日。點解我要你讀埋申命記呢？就因為10誡嘅經文，按照聖經所講，係上帝親自寫喺法版上邊。當然 John Stott 已經解釋，佢話呢個唔代表我哋睇咩嗰套10誡嘅電影咁，上帝有隻指頭喺嗰處真係咁樣辣落去嗰啲石板度，咁辣出啲希伯來文出嚟。上帝用佢嘅指頭寫落嚟嘅意思係一個比喻，即係上帝親手寫嘅。呢個係最重要嘅，其他嗰啲上帝講俾摩西聽，摩西講俾以色列人聽，嗰啲係即係其次嘅，即係有個核心，有個周圍冇唔係咁核心嘅其他嘅律例典章等等。不過就算10誡係上帝親口嘅吩咐，親手寫落嚟嘅都好啦。嚟到安息日呢一個嘅吩咐呢，你就發覺裏邊有好唔同嘅內容。個唔同呢，亦都係呢一個嘅誡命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其他嘅誡命呢都冇解俾你聽，點解你要咁做？唔解俾你聽呢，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唔係話唔重要，唔係話冇道理。可以係大家都知嘅，不可殺人，使唔使解你聽啊？咁唔使啦啩，你知啦咁啊。不過咩叫殺人，嗰個需要解啫。呢度有解俾你聽，點解你要守安息日？不過好奇怪嘅呢，就係出埃及記嘅解釋呢，就係引用上帝6日創造天地，第7日安息。申命記解釋安息日呢，就引用上帝從埃及地拯救以色列人出嚟。出埃及記完全冇提出埃及，申命記完全冇提創造天地。明白我講乜嘢嗎？所以兩個嘅理由呢，係完全唔相通嘅，即係冇共通點嘅。咁兩個都係上帝親口講、親口伸手寫嘅，咁
咁所以可見舊約聖經唔係咁斤斤計較呢啲字面上邊嘅符合噶噃。我哋今日好多時候就要求聖經裏邊就係統一口徑嘅新聞發布咁唔係噶，記載最重要嘅耶穌生平，新約聖經選擇咗4本福音書，4本好唔同嘅福音書，開頭唔同，結束唔同，中間唔同，次序唔同，甚至記載同一件事情都有好多出入噶。呢個係聖經，呢個唔係對唔住，即係某新聞通訊社嘅統一發布只一個新聞稿，你翻去登啦，咁好似登鱔稿咁。聖經唔係鱔稿嚟。嚟到10誡咁重要嘅吩咐，只有2段嘅經文，出埃及記同申命記，都係摩西5經啦。就算你話唔一定摩西親手寫落嚟，個權威都喺度啦，咁可唔可以夾翻啱佢啫？係嘛？一係就是但以出埃及記為準，咁啊改申命記咯；一係調翻轉，一係唔係2個都為準，咪加落去咯，係嘛？即係2樣都提啦。咁嗱冇咁做到，2段嘅經文2個唔同嘅解釋，咁我哋就要睇下個解釋咯，係嘛？既然個解釋係咁突出，我哋要不妨睇一睇，因為一睇呢，我哋就即刻發覺，可能我哋對安息日呢就有啲誤會。出埃及記引用上帝6日創造天地，第7日安息，引用嘅經文你一定識噶啦，創世記第2章第1到第3節。不過我請你再讀多一次，因為你好多時候讀完呢，都仲係有一個錯覺，覺得上帝要唞唞啦，做咗6日好辛苦啦，第7日佢話今日放假一天，東主有喜，咁係咪呢？聖經係咪咁樣記載呢？有安息日啦，咁顧名思義，安息咪休息咯，係嘛？所以應該快啲去討論下星期日可唔可以執事會啊嘛？星期日可唔可以做嘢啊嘛？咁嗱，你讀下創世記第2章第1到第3節啦，我讀俾你聽。天地萬物都做齊了，到第7日，神造物的工已經完畢。呢2句說話講乜嘢？講做齊，講完畢。你做過 project 啊，你都趕過 project 啊，係嘛？ Deadline 4點搭11要擺到上 boss 嘅台面，哇！趕咗3晚通宵，乜嘢都唔記得晒，就係趕份 project 做好啦。4點搭9拎去影印，影完啦，4點搭10個半字，成沓擺喺 boss 個台面 ，boss 讚你一句，你行翻出嚟，當然就差唔多直情即刻暈咁滯啦。你翻到你個台面嗰度，你會做乜嘢？你又坐翻低，又繼續趕 project， 黐線嘅你話？唔會啦，第一 close 晒嗰啲電腦啲 file 先，第二執晒台面啲紙冇眼睇啦，掟埋一邊我做完啦。所以喺嗰刻5點正，你停落嚟係你好攰，但係你停落嚟嘅原因唔係因為你攰喎，因為如果你未做起咧，你前晚琴晚咧，你攰極，你繼續做落去㗎噃。現在你可以停咧，只有一個原因，就係你做完啦。做完停落嚟，係創世記第2章講咗2次俾你聽嘅開場白嚟。天地萬物都做齊了，神造物的工已經完畢。更何況你睇翻，你 check 翻第1章好熟噶啦。上帝點樣創造天地噶？上帝唔使去砵蘭街買嘢噶。上帝說有就有，命立就立，係乜嘢意思啊？福音書耶穌咪有一次有咁嘅經歷嘅，有人嚟請佢去屋企醫病，耶穌話你帶我去啊。嗰個人點講啊？佢唔使勞動夫子，我都係一個有權柄嘅人，喺我手下有好多人幫我做嘢嘅，我吩咐一句，啲事情就做成噶啦。我相信你吩咐一句，我呢個病人就好翻噶啦。說有就有，命立就立，係咁嘅意思，唔係上帝親手去做，唔需要佢喐個手指頭。
創造天地，上帝邊會疲倦嘅啫？以賽亞書40章結尾講得好好啊嘛，係嘛？永在的神，創造地極的主，並不疲乏，也不困倦。係我哋呢啲自己話自己係少年人、強壯的去行毅行者，係嘛？累咗喺樹，全然跌倒，係我哋啫嘛，唔係上帝啊！上帝冇疲倦啊！創造天地，你諗起上嚟就皺晒眉頭，因為你唔識做啊嘛，所以好疲倦啊嘛。上帝做完6日啦，佢講過幾句嘢啫嘛。第1章你讀上嚟讀聖經，讀完第1章你就疲倦噶啦？唔會。第2章第1節話俾我哋聽，上帝冇疲倦呢回事，佢係做完啦，做晒啦。所以喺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工，安息了。呢個翻譯唔好俾你個錯覺，以為上帝攰到企喺度都瞓着咗啦咁。唔係，佢完晒咁咪停落嚟咯，就係咁簡單啫嘛。所以呢個安息日神賜福定為聖日，係因為乜嘢嘅原因？絕對唔係因為疲倦，係啱啱相反，係成功。呢個安息日唔係俾上帝可以偷得浮生半日閒，瞓晏2個鐘，唞翻啖大氣，回氣。唔係，呢個我哋香港人啫，呢個係上帝嘅成功，上帝完成咗佢要做嘅嘢。呢個係一個慶祝。5點啦，做完啦，交咗 project 啦，跟住點啊？乜咁快翻屋企啊？梗係行下街買下嘢先啦咁。咩攰氣都冇晒啦，個慶祝嘅興奮取代咗做緊嘅時候嗰個。呢個係我哋但你睇翻嗰個經文嘅咁樣嘅描寫，呢個創造嘅大功告成唔係喺第6日啊！我哋唔好搞錯，所以創世記分章分咗喺第一章31節講第6日咧，俾我哋一個錯覺，又係以為人係萬物之靈。人呢高高在上，所以做到人嘅時候，第1章結束創造喺呢個高潮，唔係，創造嘅高潮係第7日，創造嘅成功係第7日，創造嗰個 climax 係第7日。所以不過而家冇得改啦，因為聖經已經流通咗咁耐啦。2章1至3節應該係1章32到35節，咁你就好清楚啦。於是我哋就要問，安息日代表係一個乜嘢嘅成功？上帝成功咗啲乜嘢？呢個好重要啦。你係砌一隻模型船翻嚟，係嘛？砌好晒啦，咁自己欣賞自己嘅作品，係乜嘢成功？創世記第1章其實同我哋交代嘅、解釋嘅，就係上帝做咗啲乜嘢。不過好可惜啦，我哋成日都用我哋嘅眼鏡去讀啦，我哋好想上帝答我哋呢個世界係咪進化翻嚟嘅？我哋好想上帝俾一個 scientific 嘅 report 俾我哋。如果上帝真係要寫晒嗰啲 equations 俾你睇咧，我諗每一個人只可能明白少少嘅啫喎。你專門讀嗰行咁可能明多少少，都係少少嘅啫喎。聽講嗰啲最尖端嘅科學家坐埋就開會，冇人明第二個人嗰啲 paper 嘅喎。咁更何況我哋呢啲即係讀文科嘅又根本就睇聖經都已經牛咁大隻字啦。咁仲要上帝畫晒 equations 俾我哋，哇！即係點可能呢？創世記第1章唔係講科學。創世記第1章用一個好簡單嘅結構，6日創造天地，講好簡單嘅主題：上帝得勝邪惡。呢個得勝透過3個嘅象徵，就係第1章第2節，地是空虛混沌，淵面黑暗。黑暗我哋好清楚啦。咁除咗黑人神學拒絕用黑暗代表邪惡之外咧，不過黑暗同黑人都唔同嘅啫，係嘛？即係兩個黑唔同黑法噶，係嘛？黑人嗰啲黑係好靚噶嘛，好靚噶嘛。你見到啲頭髮亂嘅，想摸下佢噶嘛咁。但係黑暗咧驚㗎，係嘛？
你試下行翻屋企係嘛？你住喺隔離嘅啫，隔離街嘅啫，突然間熄晒街燈啊 ，Y2K 咁啊，哇黑晒咁。你明知前一刻你睇過條街冇人啊，你個心都寒噶喎，黑暗啊嘛。但係睇下第一日，上帝做光，將光同黑暗分開。上帝稱光為日，稱黑暗為夜晚。希伯來文就好傳神嘅，黑暗叫做 Hoshek， 你聽個音都吉你嘅。夜晚叫做 Lila， 好似枕頭咁軟嘅。上帝將黑暗改變成為黑夜，將本來你驚嘅改變為你可以休息嘅。呢個係第一日。第四日，上帝做光體，分晝夜作記號，定節令，但係下邊仍然係講翻同一樣嘢。第18節，管理日夜，分別光同埋黑暗。第一日同第四日都係針對第二節呢度所講緊嘅黑暗。第二日同第五日呢度我話唔係科學嘅報告就好清楚啦，因為第二日呢，上帝做空氣，將水分上下。基督徒科學家好中意講呢個空氣就係大氣層，我唔知大氣層上邊啲水喺邊度。呢個唔係今日嗰個科技嘅世界觀，呢個係古代嘅東方嘅宗教嘅世界觀。呢個世界觀唔淨止喺呢度咁樣講，水喺上邊喺下邊。洪水嘅故事你記唔記得？上帝點樣讓洪水降臨大地嘅？你喺主學就落雨啦，咁聖經唔係咁講噶，聖經唔係講落雨嘅，你讀一讀啊。創世記第7章第11節，創世記第7章第11節，挪亞600歲2月17日那一天，大淵的泉源都裂開了，天上的窗戶也敞開了。然後先講40晝夜降大雨在地上。前面嗰兩句就係呢個水分上下嘅嗰個觀念嚟嘅。上帝點樣讓啲水翻嚟嘅咧？喺下邊掹開個塞，嗰啲本來喺下邊嘅水湧翻晒上嚟，喺上邊開個窗，嗰啲本來用空氣穹蒼頂住咗隔開咗個水湧翻晒落嚟。所以呢度有一個典故，又係我哋好成日都唔明白，就係馬拉基書講1/10奉獻。上帝話你試下淨係拎1/10嚟啦，試下我，睇我打開天上嘅窗戶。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啲人應該驚㗎，因為打開天上嘅窗咧，落嚟嘅係洪水啊。但係馬拉基書話我將福氣傾倒俾你。我哋教會有一個姊妹分享，佢為宣教奉獻。佢冇錢，佢冇返工，只有家用。但係上帝感動佢，佢將佢家用嘅一部分拎咗出嚟奉獻為宣教嘅工作。佢話上帝好奇妙，佢嗰一年，佢話我啲細蚊仔睇少咗幾次醫生，好幾次啊！佢意思係話睇少咗好幾次醫生，慳落嚟嘅醫藥費就係我奉獻嘅錢。呢個叫打開天上嘅窗戶。落嚟嘅唔係疾病，唔係洪水，唔係邪惡，係祝福。上帝喺呢一度針對嘅係大水，水喺當時嘅文化係代表邪惡，所以一路去到啟示錄講新天新地嘅時候，我哋留意到嗰處有一節嘅經文呢，又係我哋好少會解釋嘅。啟示錄第21章第1節嗰度話，我又看見一個新天新地，因為先前嘅天地已經過去。留心最後尾呢句，海也不再有了。點解新天新地冇海嘅呢？如果你明白大水係代表邪惡，你就知道呢度所講緊嘅係咩意思。呢度講緊嘅就係新天新地唔會再有邪惡。
上帝喺第二日分開水，於是有天下邊嘅水就係海洋。第五日你睇下上帝做乜嘢？上帝喺上邊本來係大水泛濫，現在嘅天空，上帝做出雀鳥；下邊嘅海洋，上帝做出一切嘅水族。本來係死亡邪惡嘅大水，現在成為生命棲身嘅家園。呢個係第二個重點，重複㗎，同第一日、第四日上帝用光嚟到改變黑暗係重複嘅主題嚟。最後空虛混沌，我哋太多時候話俾我哋啲主學生聽，係嘛？眯埋隻眼，你見到乜嘢啊？你咩都見唔到，嗰個叫空虛混沌，係咪？你都有咁講過，我都有咁講過。聖經唔係咁講。我同你睇一睇耶利米書第4章。耶利米書第4章23節到26節，舊約886頁。耶利米書第4章23節到26節，先知說：我觀看地，不料地是空虛混沌；我觀看天，天也無光；我觀看大山，不料盡都震動，小山也都搖來搖去；我觀看，不料冇人，空中嘅飛鳥也都躲避；我觀看，不料肥田變為荒地，一切城邑在耶和華面前，因佢嘅烈怒都被拆毀。係空虛混沌，冇人，冇飛鳥，甚至冇光，但係仲有好多嘢喺度啊！有大山，有小山，而且仲搖來搖去添，嚇死你！仲有荒地，仲有拆毀咗嘅城邑。呢個唔係一個乜嘢都冇嘅景象。創世記第1章唔係講緊從冇造有，從冇造有嘅教導喺另外嘅經文講，不過呢個唔係我哋講十誡要討論嘅問題。創世記度講緊嘅空虛混沌係一個冇秩序、敗壞嘅情況，頹垣敗瓦、滿目瘡痍，就係耶利米書第4章呢一幅嘅圖畫。呢個唔係你眯埋眼所睇到㗎。喺你眼前，你見到一幅好恐怖嘅圖畫。空虛混沌仲有第3次喺以賽亞書出現嘅，一共只係出現咗3次啫。創世記、耶利米到以賽亞。以賽亞書第34章，以賽亞書第34章第8節開始，一路到第11節。當然我哋可以讀落去，不過時間唔夠。以賽亞書34章，舊約843頁，呢度話：因耶和華有報仇之日，為錫安嘅爭辯有報應之年。以東嘅河水要變為石油，塵埃要變為硫磺，地土成為燒着的石油，晝夜總不熄滅，煙氣永遠上騰，必世世代代成為荒廢，永永遠遠冇人經過。有好多嘢噶，仲有嗰啲好古靈精怪嘅鳥類野獸喺嗰處居住啊！你讀唔到嗰啲名嘅，嗰啲古怪到吓。然後經文話耶和華必將空虛嘅準繩、混沌嘅線舵拉在其上。你記得海灣戰爭之後嘛？伊拉克嘅軍隊喺科威特嘅油田放火，有冇睇過嗰啲美國石油公司嗰啲工程人員點樣去救火啊？成身俾啲石油染到成個人就係一個石油人咁樣樣，用炸藥喺嗰處爆，令到嗰個燒緊嘅油田冇空氣，咁樣去救熄佢。哇！嗰種嘅情況令你嗰個感覺就係混亂不堪、邪惡我輸俾你我都一拍兩散。係一個咁樣嘅圖畫。你睇下第3日同第6日上帝做乜嘢？第3日
上帝喺地就做出植物。第6日，上帝喺地上就做出動物。留心呢2日，上帝嘅創造都重複4個字，叫做各從其類，而且重複得好緊要㗎。舉例，第25節，於是神造出野獸，各從其類，牲畜各從其類，地上一切昆蟲各從其類，神看着是好的。請問有冇人教小學中文作文㗎？你都唔敢舉手啊！我教過，我代過課教4年班中文。如果要我改呢一句呢，我諗我會咁改，你都會同意嘅。於是神造出野獸，頓號，牲畜，頓號，地上一切昆蟲，頓號，各從其類，分號，神看着是好的，句號。簡潔有力，使乜重複3次各從其類咁侵氣啫？聖經橫掂篇幅咁寶貴，係咪？你唔好改聖經啊！你睇唔明就認唔明好啦，唔好改啊！唔好喺翻譯嘅時候改咗佢啊！佢重複就係強調嘅意思，各從其類就係對應空虛混沌嘅，從一個冇秩序嘅邪惡變成一個有秩序、上帝掌管嘅世界。我中意用嘅比喻都係用教書嘅。我記得我喺小學替課嘅時候，小息要當值嘅，而且唔係喺操場當值，喺樓上6樓咁望落去監視住嘅。咁啊10分鐘小息就真係哇空虛混沌到不得了啦，係嘛？即係個個小朋友喺度做乜嘢都啱嘅，只要佢唔好傷害人，你唔可以干涉佢㗎。呢度啊猜情尋，嗰度跳繩，嗰度啊玩遊戲，嗰度嗌交咁，哇！突然間上堂鐘響起啊，即刻全部人要企定，係嘛？你記唔記得啊？你細個嘅時候都係咁噶。然後當鐘聲響完10秒之後，一甲一乙一丙一丁，二甲二乙二丙二丁，一條條線排隊，嗰個叫各從其類，係咪？好清楚嘅對比。上帝喺呢6日嘅創造裏邊，佢唔係俾你一個 scientific report。喺呢6日嘅創造裏邊，上帝重複3日3日1、4、2、5、3、6係對付邪惡，1、4對付黑暗，2、5對付深淵大水。舊約如果講個坑咧就係乾嘅，講個淵咧就係濕嘅。都係講邪惡嘅，講死亡嘅。然後第3日、第6日講空虛混沌。從呢一個對付邪惡嘅主題，我哋再收窄落去解釋。喺呢6日嘅創造裏邊，上帝做人嘅記載好特別。第一個特別，上帝從來冇講咁多嘢嘅。講到做人嘅時候咧，上帝好興奮嘅。神說：我們要照着我們的形象，按着我們的樣式做人。你千祈唔好以為人好巴閉啊！人有神嘅形象啦咁。請你記得，第一，人係屬於地嘅，呢個就要講希伯來文啦。喺創世記第1章出現咗3次不同嘅地字。第一個就係天地嘅地，喺第1章第1節你即刻讀到噶啦。起初神創造天地。第2個地字呢，創世記譯做旱地，呢個就係第10節，神稱旱地為地，兩個地字唔同噶。第3個地字呢，中英文嘅翻譯聖經都冇譯到出嚟，唔知點解。但其實係好清楚第3個唔同喺邊度出現呢？係好莫名其妙咁出現添噶噃。就喺第25節。地上一切昆蟲，其實地上一切昆蟲呢句說話呢，係下邊26節都會再講嘅。但係嗰個地字呢，又變翻天地嘅地字噶啦。偏偏喺25節呢，嗰度出現個地字呢，希伯來文就用咗第3個字。用呢個字個原因係乜嘢呢？就你用希伯來文讀出嚟呢，或者你就會明白。呢個第3個地字呢，讀音係
阿達媽，人呢？希伯來文嘅讀音係阿丹，阿丹，阿達媽。你要用中文譯都譯得好傳神嘅，亞當，亞當媽，亞當嘅阿媽。地係人嘅母親，人從地而出嘅。點解喺25節要特登呃一個亞達媽呢個字落去？似乎係一個解釋，因為跟住26節出現亞當，出現亞當，出現人。第二，人被造之後得到上帝嘅祝福，生養眾多，遍滿全地。呢個祝福同樣係俾嗰啲飛鳥，俾啲動物嘅，唔係淨係俾人嘅。人喺呢一度按神嘅形象所做，如果唔係解佢有特別嘅位置，高於地上嘅萬物，係解乜嘢呢？咁留心創世記唔需要解嘅，係神學家要解嘅啫。呢個形象係代表人有靈性，人有說話嘅本能，人呢識得有思考嘅能力，人呢企喺度行咁，即係你要解大堆。創世記唔使解嘅。形象呢個字呢，喺古代社會呢，大家都明噶。你拎個錢幣出嚟，直到我哋1997年6月30號為止，香港嘅錢幣上邊都有個像噶。不過你用慣咗，你唔覺啫嘛。郵票上面一樣個像噶，不過好靚嘅，一個黑影嘅 profile 咁啫嘛。係邊個嘅像啊？係皇帝清朝啊！你讀嗰啲歷史小說啊，康熙、雍正、乾隆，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鑄錢啊嘛。將個皇帝嗰個嘅印嗰個字要寫落去，像係代表呢個皇帝嘅權柄。上帝喺度點解要將人擺喺一個皇帝嘅位置上邊呢？請你睇詩篇第8篇，嗰度用同樣嘅說話嚟到講得好清楚嘅。詩篇第8篇第4節我哋好熟悉嘅，人算什麼？世人算什麼？你叫佢比天使微小一點，但係賜佢榮耀尊貴為冠冕。創世記第1章用形象，呢度用冠冕。詩篇繼續講落去，你派佢管理你手所做嘅，叫一切都服喺佢嘅腳下。腳下又係一個君王嘅詞彙嚟嘅。詩篇講冠冕，講腳下，由頭講到落腳。創世記講形象樣式，都係講緊同一件事，創造。神將人擺喺一個君王嘅位置，為乜嘢？詩篇第8篇好清楚，同創世記第1章好清楚，邪惡。詩篇第8篇開始講，耶和華嘅名喺全地何其美。呢度唔係講緊美麗，係講緊佢嘅威嚴。因為跟住睇下，你嘅榮耀彰顯於天，你有敵人嘅，但係你嘅能力竟然出自嬰孩同吃奶嘅口，使仇敵同埋報仇嘅閉口無言。呢度唔係講緊武俠小說嗰啲血海深仇、殺父之仇嚟到上帝面前都冇聲出，唔係。呢度講緊嘅唔係私人嘅仇怨，呢度講緊嘅係兩軍對敵，軍隊嘅打仗。你都讀過好多戰爭，中國戰爭嘅小說啦，呢邊打贏，嗰邊打輸，打贏嘅翻到去好高興，大肆慶祝，飲醉酒；打輸嗰邊呢，士氣仲未曾失晒，所以呢嗰啲輸咗嘅軍隊聚集埋一齊，一定有人提出今晚我哋去劫營。有冇聽過啊？三國演義、東周列國志乜都有啦。今晚去劫營嗰個叫做反擊，好多時候成功噶，反敗為勝噶。呢度第2節講緊嘅閉口無言係一個咁樣嘅情況。上帝得勝邪惡，令到邪惡喺失敗當中毫無反擊嘅能力，所以佢嘅名喺全地最威。第8篇開頭係咁講，第8篇嘅結尾都係咁講，不過我哋譯唔出嚟啊。
上帝派人所管理嘅係乜嘢呢？係萬物，牛同羊係我哋所熟悉嘅，田野嘅獸呢，應該譯做野地嘅猛獸啊！呢個係人恐懼嘅。空中嘅鳥，海裏嘅魚，呢個我哋熟悉嘅。經行海道的呢，呢句譯得好中性啊！如果我同你講話隱藏喺深海裏邊嘅，有冇聽過嗰套電影？有冇睇過叫 The Deep 啊？你開始明呢個講緊啲咩嘢啊？奈不奈何你會就拍一套咁嘅電影噶啦？喺個海度有啲唔知咩嘢，有時就係八爪魚，有時就係條鯊魚，有時就海怪，有時係飛魚咁，係啲你唔知嘅嘢，係啲邪惡嘅嘢。上帝將呢一切交喺人嘅管理之下。換一句說話講，創世記第一章同我哋講緊嘅唔係一個科學關於上帝創造天地嘅報告。創世記第一章同我哋講緊嘅係講人類嘅歷史嘅開頭。人類嘅歷史一開頭就係一場戰爭裏邊。Saving Private Ryan 雷霆救兵嗰套電影 Steven Spielberg 拍嘅，唔知你有冇機會睇過？有好可靠嘅消息來源話 Steven Spielberg 而家查緊聖經，好有機會可以信主咁講。咁呢個係題外話啦，請你祈禱嘅啫。但係嗰套電影精彩嘅地方就係一開始將諾曼第登陸嗰種即係槍林彈雨嘅情況，用咗10幾20分鐘，一路係咁樣拍。生命人類嘅歷史嘅開始，創世記第一章就係一場戰爭當中。呢場嘅戰爭係上帝同邪惡嘅戰爭。喺呢場戰爭裏邊，上帝只係將同佢並肩作戰嘅責任交咗俾人，君王嘅職分。掃羅被膏立為以色列嘅君王，撒母耳記上記載，上帝話佢嘅責任係要將我嘅百姓從非利士人嘅手中拯救出嚟。戰爭、敵人、皇帝嘅責任責無旁貸。箴言嗰說，利慕伊勒嘅母親教導呢個外邦嘅君王，王啊，酒同美人對你都唔適合，因為你係一個皇帝。酒只係俾嗰啲哀愁嘅人飲嘅啫，你要為窮困嘅人開口，為嗰啲受屈嘅人伸冤。唔係講緊戰場上邊嘅打仗，係講緊社會公平上邊嘅戰爭。作為一個皇帝，佢要保護佢嘅子民，作佢哋嘅伸冤者。用翻我哋中國嘅講法，就包青天講，我一定還你一個公道。呢個係皇帝嘅責任。新約更加清楚啦，羅馬書13章講，君王唔係空空佩劍嘅，係佢要賞善罰惡嘅。針對邪惡，喺呢場戰爭當中，上帝冇叫一班動物嚟同佢一齊爭戰。呢個係拿呂亞裏邊 C.S. Lewis 嘅古仔啫。萬物伏喺虛空之下，勞苦嘆息。記得羅馬書嘅講法嗎？等待嗰個得贖嘅日子。呢一場同邪惡嘅爭戰，上帝只係交託俾人，按佢嘅形象所做。詩篇第8篇所講，俾佢榮耀尊貴為冠冕，派佢管理一切，將萬物伏喺佢嘅腳下。喺呢場戰爭當中，人所領受嘅唔係一個尊橫嘅身份，可以為所欲為，係一個責任，一個使命。上帝6日創造裏邊所做嘅，我哋都要做。所以記得安息日嘅教訓嗎？每一次提安息日之前，都一定有提6日要勞碌作你一切的工。你千祈唔好將佢抄咗落嚟，寫喺你嘅辦公室台面，於是你嗰6日就晚晚11點放工。你話聖經教噶嘛，勞碌啊嘛，做足6日啊嘛，唔係。呢個工字係使命咁解。6日你要完成嘅係上帝俾你嘅使命，係乜嘢嘅使命啊？對唔住，唔係傳福音咁簡單啊，
係同邪惡爭戰嘅使命。因為呢6日嘅工作就係按照上帝嘅工作所定噶嘛。上帝嗰6日做乜嘢？上帝嗰6日就係針對邪惡，抵擋邪惡，與邪惡爭戰，毫不讓步。每一個人生活嘅環境唔同，每一個人工作嘅場所唔同。有時對於姊妹啊，千祈唔好問佢你做乜嘢噶咁我喺屋企做家庭操你冇嘢做啊咁，好得罪佢嘅。因為嗰個先至係佢24小時要做嘅工作比一份你出去打工仲辛苦。唔係講呢啲，嗰啲都係工作，講使命。邪惡喺邊度出現？留心創世記冇將邪惡擺喺天上靈界嘅爭戰，邪靈趕鬼，成本創世記完全冇提呢啲嘢嘅。雖然創世記嗰個世界係充滿鬼魔同邪靈嘅世界，但係創世記跟住講落去嘅嗰啲嘅故事呢，你好熟悉嘅。亞當、該隱係嘛，挪亞、亞伯拉罕、以撒、雅各、約瑟，係家庭嘅故事，係夫妻嘅關係，係兩代之間，係兄弟。喺呢一啲嘅場合裏邊，你點樣去打呢一場仗？保羅當佢寫提摩太後書嘅時候，佢話我離世嘅日子到了。佢第一句點講話？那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了。佢唔係講緊全福音，唔係講緊佢個4次宣教報道㗎。佢講緊佢一生。上帝交付俾佢喺呢一場同邪惡嘅爭戰，呢一場仗，佢話我打完啦。呢一個戰場唔係喺空中，唔係喺你嘅生命裏邊。就算你只係睇住兩個細蚊仔喺你嘅孩子嘅生命當中，你點樣抵擋邪惡？你嘅生命、你嘅說話、你嘅言行點樣抵擋邪惡？就算喺公司裏邊，你只係管一個人，你淨係管一盤數，喺當中你點樣抵擋邪惡？係講緊呢樣。如果我哋按照翻10誡講安息日嘅經文嗰個原因追翻上去創世記睇，嗰度講緊嘅係呢一個嘅關鍵。所以申命記所講緊嘅出埃及，留心，佢唔係重複上一次我哋所講嘅，我係釋放你從為奴之地出嚟。唔係唔係，你頭先讀嘅時候有冇留心啊？申命記第5章嗰處點樣講出埃及嗰件事啊？你也要紀念你在埃及地作過奴僕，耶和華你神用大能的手和伸出來的膀臂將你從那裏領出來。特別強調嘅唔係嗰個釋放，係上帝嘅大能。上帝將奴役你嘅法老打敗，將你從嗰處釋放。呢個釋放係包括上帝大能嘅手伸出來嘅膀臂。所以呢個嘅理由同創造嘅理由係共通嘅。雖然用緊嘅係兩個不同嘅歷史事實，一個係創造，一個係拯救，但係共通嘅係上帝對邪惡嗰個絕對冇妥協、大能嘅改變嗰個事實。安息日嗱，如果我哋明白係喺呢一個同邪惡爭戰嘅主題裏邊出現嘅，上帝完成咗佢對邪惡嘅爭戰啦。聖經冇交代邪惡點樣嚟嘅，唔好問我吓，你可以問啲系統神學嘅老師，佢哋有好多答案嘅。不過聖經係沉默嘅，聖經冇解釋到點解你一出世，人類嘅歷史一開始就係一場戰爭。所以你冇得中唔中意嘅。你可唔可以喺諾曼第嗰個海灘上面搭間好靚嘅 cottage， 喺嗰處飲冰，好似比加超咁坐喺個
水泡上邊喺度浮下浮下咁，側邊啲人打仗，嗨幾好嘛，同呢幅相唔得噶嘛。戰場就係戰場啊嘛，你唔可以偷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罪行嚟嘅。你喺個戰場當中你走佬你怕死，你臨陣退縮唔得噶。喺呢一個事實底下，那美好的仗你點樣打？好奇怪，十誡唔係叫我哋去打，十誡叫我哋安息。嗱，講咗咁耐，你話都係束縛嚟，唔係束縛，係釋放。如果我哋以為係憑我哋去打呢場仗嘅大件事啦，所以我哋咪成日都問，點解我哋仲要屢敗屢戰啫？輸咗咁多人靠我哋如果要靠我去認清楚我生命當中嘅罪惡，然後我可以去服侍上帝，你點保證你認得清楚？於是你咪學咯，又學埋聖經咁講嗰啲隱而未現嘅，唔該一鋪過搞掂晒佢啦。咁上帝咁叫認罪啊？而家仲興代人認罪添係嘛？咁佢係咪真係想悔改？咁唔知噶，幫我代佢認埋先啦。咁總之清晒啦。咁你冇辦法能夠靠你自己，邪惡係好狡猾嘅。我好中意梁燕成弟兄嘅講佢嘅見證，佢話修身、修行、修養自己、修煉自己，要謙卑，謙卑，謙卑到真係好謙卑嘅時候，發覺哎呀，我真係最謙卑嗰個喎，咁啊驕傲啦。邪惡就係咁噶啦。邪惡最恐怖嘅地方就係你惡起上嚟嘅時候，你理直氣壯噶。邪惡扭曲一個人嘅生命就最慘係呢樣。點解我可以咁樣惡？因為你對我惡先啊嘛。你對我惡唔啱，而家我惡翻你，我竟然係啱噶噃。你有冇試過咁樣嘅感受啊？我試過好多次啦。你咁樣對我唔啱，所以我有權咁樣對翻你。點解可以咁樣扭曲嚟到講嘢噶？理直氣壯噶，祈禱裏邊都係咁樣講噶。邪惡呢場仗豈係你同我可以打得贏噶嘛？ Forget it， 冇行嘅。我哋死喺罪惡過犯當中，所以上帝留到第6日先做人啊！呢個係拉比講古仔啦吓，即係你小心聽啊，唔好當歷史咁講。上帝唔係第一日做個人出嚟，跟住上帝尾係嘛吓，拎擔下水啊，咩破下柴啊，都學下做嘢啦咁。我個女就好中意幫我執書台、執書櫃拎住成盒嗰啲紙皮箱嘅書，佢同我一齊拎。5歲咁喺我前邊阻住晒我成日都驚一陣冧落佢嗰度。佢好幫到手噶，佢好開心噶。我喘氣，佢又一齊喘氣噶。佢邊係幫手啫？你阻住上帝啫。上帝好奇怪，上帝邀請我哋去守佢嘅安息日。安息日係乜嘢？無論何工都不可作，你想做都冇得做。安息日係乜嘢？安息係話俾你聽，你唔使做，你冇得做，你做都冇用。上帝做緊。拉比嘅解法啦，你要小心聽。創世記第1章介紹第1日到第6日係點樣介紹法噶？係有晚上有早晨，是第幾日？我哋今日香港人係點樣介紹每一日噶？早晨開始，我起身開始係嗰日嘅開始。你睇幾大分別？一日嘅開始唔係在於你係醒定係瞓嘅。聖經裏邊嗰日嘅開始係你瞓着嘅時候開始咗噶啦，係你咩都唔做嘅時候，嗰日已經開始咗。上帝已經做緊嘢噶啦。你起身嘅時候，嗰日已經過咗一半噶啦。有晚上有早晨啊嘛，到你起身嘅時候，嗰日已經過咗一半噶啦。安息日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釋放啊！就係呢一場仗，上帝打贏咗啦。只要你唔好走去敵人嗰邊投敵啊、通敵啊、獻身啊、賣身啊，只要你停翻喺留翻喺上帝嘅保守裏邊，你可以同佢一齊預先慶祝嗰個最後嘅得勝。安息日
就係預表。嗱，呢個就希伯來書講噶啦，個安息未真係嚟噶，安息係將來噶。上帝最後得勝邪惡係幾時啊？啟示錄講得好清楚啊。聖經冇講邪惡點樣開始，但係聖經好清楚講邪惡點樣結束噶。所以聖經唔係講永遠有邪惡，唔係二元論。我哋唔需要去解釋點解有邪惡。冇邪惡，冇黑暗，點襯托得起上帝嘅光明啊？嗰啲係荒謬嘅講法嚟嘅。你要佢永遠襯托上帝嘅光明，即係永遠有邪惡咯。邪惡永遠需要喺度襯托住上帝啊嘛，咁永遠都唔可以冇邪惡噶啦。咁你俾咗邪惡個合法居留權，邪惡係冇合法居留權嘅，邪惡係唔知點解出現嘅，但係邪惡係一定會結束嘅。每一個安息日，我哋係慶祝呢一日一定會出現。上帝俾我哋預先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先嘗嗰個得勝，嗰啲係少少嘅勝利嚟嘅。嗰啲嘅勝利唔係我哋自己能力做得到嘅，嗰個係上帝嘅能力，大能嘅膀臂，大能嘅手伸出來嘅膀臂。我哋係經歷上帝嘅拯救，喺我哋今日嘅生命當中，我哋有呢一啲好似 appetizer 係嘛？定係你去超級市場有啲好熱心嘅嬸攔住你食啦，試下啦，唔買都食下啦，咁試食咗啦，嗰啲味道係真噶，雖然唔飽但係你知道嗰樣嘢係真嘅，係咁樣嘅，個經歷係真確嘅。安息日所以嚟到呢度時候，我哋好容易解決兩個成日爭拗嘅問題：基督徒要唔要守安息日？出埃及記上一次我哋讀過嗰個關於做會幕嘅經文呢，出埃及記第31章第12到第17節嗰處就話，上帝將安息日俾以色列人作為世世代代永遠嘅約。所以如果你係以色列人，你應該守安息日。呢個永遠嘅約從來冇廢棄到嘅。你話我唔係以色列人，我係基督徒，我同上帝嘅約都係永遠嘅約。我哋嘅記號係乜嘢？你知道嗎？係咪安息日啊？唔係。上帝同我哋立新約嘅記號係乜嘢啊？耶穌飯後拎起餅拎起杯，呢個係我用我嘅血所立嘅新約。你哋每逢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嗰個係我哋嘅記號。所以你問你自己，你係咩人？你係猶太人，我唔敢勸你唔守安息日，因為呢個係出埃及記所講猶太人同上帝之間永遠嘅約。你唔係猶太人，我唔係猶太人，我哋係外邦嘅基督徒，我哋同神嘅約嘅記號係聖餐，唔係安息日。但係我哋今日主日崇拜，我哋星期日喺基督復活嘅日子，我哋聚集，我哋喺嗰處慶祝，係乜嘢意思啊？咪就係安息日嘅意思咯，就係上帝得勝嘅意思咯，就係上帝得勝邪惡死亡嘅毒鈎喺邊度，復活嘅真理喺我哋每一個星期日嘅崇拜裏邊，都係一個預先嘗到上帝得勝嘅確據啊嘛。復活就係咁嘅意思，星期日就係咁嘅意思，崇拜就係咁嘅意思。安息日唔係守噶，唔係驚點樣去破壞佢嘅。安息日係傳遞上帝呢個得勝嘅盼望，係肯定上帝得勝嘅把握，係喺我哋呢一個生命當中，未到最後得勝嗰一日，未到嗰日仲喺前邊，基督仲未翻嚟新天新地未曾出現，但係喺我哋目前嘅生命裏邊，我哋已經可以經歷到上帝嘅得勝。留意，係上帝嘅得勝，唔係我哋自己嘅得勝。葡萄樹同枝子嘅比喻你好熟啦，離開咗我，你們不能作什麼。葡萄樹同枝子嘅比喻裏邊有一句好重要，上帝修理乾淨，使枝子結果子更多，係上帝嘅工作嚟嘅。聖靈嘅果子，我成日話唔係聖誕樹啊，
唔係你掛眼燈上去，掛粒星上去，掛啲閃靈靈嘅飾物上去。果子係裏邊結出嚟嘅，係生命嚟嘅，係上帝嘅工作嚟嘅。所以係聖靈喺你同我嘅生命當中嘅工作，唔係你修煉翻嚟，唔係你自己掛嘅叮叮噹噹咁樣成棵聖誕樹咁行出嚟噶。呢個係講緊上帝嘅德性，呢個係講緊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安息日嘅釋放。喺我哋嘅掙扎裏邊，我哋唔再係靠自己嘅決心，靠自己嘅努力，靠自己認罪如何徹底，靠自己立志有幾真誠。我哋所依靠嘅係上帝嘅聖靈。呢一日係上帝所祝福，上帝邀請我哋參與。喺整個戰爭嘅過程裏邊，坦白講，上帝俾我哋參與嗰個嘅機會，就係我哋自己嘅生命。我哋打開我哋嘅生命，我哋睇下上帝點樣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改變我哋。呢一個嘅經歷，就係上帝最終嗰個德性先嘗嘅嗰個滋味。安息日係咁嘅意思，唔好再問星期日開唔開得會啊！耶穌喺世界上嘅時候都講，安息係為人，唔係人為安息日啊！治病趕鬼係嘛，肚餓食嘢係必須嘅，嗰個唔係十誡嘅意思。安息日係提醒我哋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呢一場嘅戰爭裏邊係上帝嘅德性，唔係你同我嘅德性。所以好奇怪，嚟到你可以講最緊張嘅戰爭裏邊，竟然嗰個嘅吩咐係安息，係停落嚟。再講，唔係放屁，唔係乜都唔做。你同我都唔係咁嘅基督徒嚟嘅，你同我都唔係嗰啲放屁嘅基督徒嚟嘅。所以讀創世記我哋好明嘅，你睇亞伯拉罕一生嘅故事，喺每一次上帝俾佢應許之後，佢都自己諗到好多方法出嚟。你同我都一樣嘅，我哋聽見上帝嘅應許之後，我哋就自己諗辦法噶啦，我哋好負責任嘅。但係我哋嗰啲辦法咧，就好似亞伯拉罕啲辦法一樣，就往往搞到一鑊泡嘅。上帝唔出手咧，我哋就喺個鑊泡裏邊咧就沉咗落去噶啦。上帝好憐憫嘅，上帝又唔嬲嘅。上帝喺我哋嗰啲 mess 當中咧，上帝又幫我哋嘅。你就係咁樣經歷上帝，就係一個咁樣嘅安息日。到最後，你係願意將自己嘅生命毫無保留嘅交喺天父嘅手中，就好似基督喺十字架上，佢話父啊，我將我嘅靈魂交喺你嘅手裏邊，說了這話，氣就斷了。你翻去默想呢一句聖經，基督安息，佢將自己嘅生命交俾上帝，佢唔使再喺嗰度掙扎，頂住3日3夜吓，咁然後就行翻出嚟咁，唔係，跟住神叫佢從死裏復活，上帝嘅德性。上帝嘅德，置諸死地而後生添，喺腐朽當中有神蹟化為神奇。我哋嘅生命就係咁樣，同邪惡嘅爭戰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實，但係唔好捉錯用神。今日我哋又走翻到去教會裏邊經常出現嘅異端，就係靠自己 Pelagianism， 一於靠自己。我祈禱要好誠懇，我要認清楚自己嘅罪，我要點安息日。好奇怪，上帝嘅吩咐竟然係釋放我哋，唔係要奴役我哋，唔係要鞭我哋，要我哋更加警醒，更加做多啲。唔係，唔好搞錯。上帝要我哋經歷佢嘅大能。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我哋有我哋嗰份，我哋有我哋嗰6日
要完成上帝嘅使命，都當然嘅。6日叫你就咩翹埋手咩都唔做，好難過嘅嗰啲時間。上帝俾你參與，就好似我都好歡喜我個女參與同我一齊執 office 咁樣。雖然佢幫唔到我咩忙，但喺嗰個參與當中，我哋千祈唔好翻到嚟同阿媽講，我今日好叻啊，我搬咗27箱書啊咁。邊係你搬嘅？安息喺上帝嘅德性當中，讓我哋學會呢一個嘅真理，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得到釋放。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再一次喺你面前，我哋恭敬懇求你親自嚟到對我哋說話。好熟悉嘅經文喺當中，我哋仍然有需要學習嘅地方。你教導我哋，你幫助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主啊，唔係喺我哋嘅頭腦上邊，喺我哋嘅行為遵行你嘅旨意上邊，唔係喺我哋嘅討論說說聽聽上邊。求你嘅說話改變我哋嘅生命，叫我哋活喺你嘅應許當中，讓我哋體會你嘅慈愛，體會你嘅祝福，體會你嘅大能，以致我哋嘅生命活得豐富燦爛。多謝你，因為你嘅說話係好寶貝。求你保守帶領我哋各人回家嘅腳步，奉耶穌基督嘅名，誠心所